日期2月26號，天天讚美神禱告文。聖經經文：你必歡喜快樂，有好多人因佢出世都必喜樂。路加福音1章14節。哈利路亞，讚美主，因你係誠實無偽嘅主上帝。奇妙嘅測試，你嘅名係奇妙嘅，係配得讚美稱頌嘅。我心依靠你，便不羞愧，因此我要稱謝你，歌頌你至高者嘅名。早晨要傳揚你嘅慈愛，每夜要傳揚你嘅信實，呢一個就係美事。你係我嘅救贖主，因你嘅作為叫我高興。我要因你手嘅工作歡呼。我嘅主啊，你嘅工作何其大！你嘅心思極其深，畜類人唔曉得，愚頑人都唔明白。我嘅主係正直嘅，你係我嘅依靠，喺你毫無不義。你係信實嘅，求你照住應許我嘅說話，以慈愛安慰我。願你嘅憐憫保守臨到我，叫我存活。因你嘅真理係我所喜愛嘅，我所依靠嘅主啊，求你唔好向我指住你嘅慈愛，願你嘅慈愛同誠實常常保佑我。唯有你救我脫離敵人，叫恨我嘅人羞愧。我終日因你誇耀，仲要永遠稱謝你嘅名。感謝主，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禱告，阿們。